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呢12點鐘呢，就跟阿林寶艇呢咁啊出發過去油井釣魚，亦都係我第一次過去油井，希望可以釣到魚啦。依家4點40分，啱啱到咗，第一次嚟到呢個馬達，玩搖龍，希望可以釣到啲魚啦。今日全日嘅玩法呢都係玩搖龍，咁啊4人拉腳啦，咁啊指線呢，咁就8號至到16號不等，咁啊睇下你想釣啲咩魚啦。咁啊今日全日都唔係好開口啊。彪哥呢就首名入球，第一條魚就係佢上噶啦。南極蝦定係魷魚啊？兩溝，唔知你食邊門㗎咯咁。唔係啊，同一門嚟㗎，即哦石沙啊，黃尾石沙啊。黃尾石沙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頭先食俾可能係啊，一下咯，一下之後就冇撚咗咁就。你中我。之後到阿林寶中魚啦，好可惜嘅就係斷咗。佢同我一樣，一開頭都係用啲比較粗嘅絲。屌你老母閪，落撚咗幼絲佢仆街斷喎！屌你個閪啊！屌你老味，我啱啱綁撚咗隻。唉，屌你啊閪！你落幾好絲啊？我落8號咋，佢大一掹落去喎。6.5 hours later。過咗差唔多6個半鐘之後，就到我棘石中咗第一條魚啦。呢條油錐實在太細條啦，玩佢2下就放返落水。2 hours later。玩到差唔多12點鐘，都係冇乜魚口，個人又好攰，唯有唞下先。2000 years later。原本瞓下覺，聽到有師兄中到黑瓜子，隔咗冇耐呢，就聽到有師兄中大嘢啦，即刻成個人起身睇下發生咩事先。呢條紅油嘅 size 都唔錯，都幾大條。聽啲師兄講可以放血攞嚟做刺身，我就未試過啦，但係對佢都冇乜興趣，始終覺得佢腥。隔咗冇耐之後，就到我中大魚啦，唔知道係啲咩魚嚟嘅，淨係知道好大力，好大力，收極都收唔上。唔係啊，我12號落過，就係唔肯食，我先落8號。哇，係咁出。咪姜落嚟啊！嗰個黃鴨姜啊，黃鴨湯都冇咁大力，梗係有啦。我之前釣咗10幾斤都冇咁大力。係咩？係啊，我釣10幾斤嗰啲都上到，一定上撚到佢。上緊啦，冇力啦，開始。西埋你肯唔肯啊？都肯㗎，都肯㗎。終於有啲魚嘅感覺啦！70幾，喺度徘徊，冇撚喐過咁滯。挖咗咁耐，原來都仲係70幾。應該同你啱先嗰條一樣啊，都係呢啲嚟㗎。應該係。炒咗我啊？係啊，2副啊。慢慢收啲啊，慢慢收啲啊。炒咗2個啊？係啊。真假啊？上唔上到啊？上到，慢慢上緊時，而家30幾。喂，哎呀，斷咗啦！原本都諗住條魚冇㗎啦，因為都戒斷咗 PE。咁啊點知呢，就同左邊船頭2位師兄啦，咁啊翹咗 PE 線，咁佢哋又掹得返條魚上嚟喎，成抽籠連埋圓嗰啲咧，又可以攞得返上嚟。呢一種失而復得嘅感覺呢，真係好爽啊！估唔到
會發生喺我身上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但係嗰抽嘢仲喺咪度啊？嗰抽嘢？呢個係，因為佢棘緊咗嘛。係啊，我啱啱見到佢斷嗰個位就係啲 PE 棘嗰個位啊。個路邊位度。你放一條幾大條？10斤到咯，八九斤。係啊，8、9斤。係咯，8、9斤到，唔係好大條。我上次釣嗰啲仲大條。可能唔係佢大力啊，你孭住兩副絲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華康好啦，佢專㗎啦。咁話華康。唔係啊，因為我上次黃立康咧，我直頭硬攻佢上嚟都冇嘢㗎，我直頭係硬攻佢上嚟啊！呢度小心啊！即係水深會有得走。我上次喺係啊，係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好意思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唔該晒，唔該，thank you。之後呢，就開口啦，啲魚係咁食你，咁我哋都好把握機會啦。本來全船人都一齊瞓緊覺嘅。但係呢，一聽到一個中魚之後，接二連三咁樣呢，大家都開始中魚啦。師兄好好人啦，咁啊放低自己支竿呢，咁啊幫手過嚟撈魚，佢就威水啦。成晚嘅 MVP 釣得最多魚就係佢，好鬼犀利。有嚟喎，好似係。有。仲有個藍機攞藍機啊！好。話咁快啊，達哥呢又中魚啦佢，咁啊彪哥就幫手撈魚啦。之後呢，就到話彪哥中魚，咁啊應該翹咗我噶啦，咁我就過去幫手撈呢條魚先。翹咗一個，邊個嘅？我㗎。收呢度，冇力㗎佢。係啊，黃粒。達哥都唔執輸啊，佢都起翻條黃立倉先，但係起呢個過程呢，有啲拗撬，因為大家都係搖籠，咁啊黃立倉呢就係咁走水嘅，咁就喺過程之中呢都好容易翹絲。好難得啦，偉哥啊就要幫手，咁我過去幫手撈魚。其實佢今晚中咗好多魚，但係呢，我 set 鏡嗰個位置呢，就擺得唔係咁好，同埋佢有塊板擋住咗呢，好多鏡頭都影得唔係咁精彩，所以我就冇剪到出嚟。係啊，勾到，我鬆磅頂。有個長流機嘅，佢有個長流機。你搞咗之後放。啲魚開口嘅時候，其實我都中過2次大嘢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，可能副絲太幼啦，8號繩。咁啊，始終都上唔到佢哋，2口都斷咗。屌又係勾，哦，可能係。屌你老母又係佢，可能。有啊。
之後林寶又種多條紅柚啦。2,000 years later. 過咗開口時間之後呢，一直都冇餘信啊，咁啊好快就要準備離開呢個油井啦，都天光，咁就個風景都幾靚嘅，咁就希望下一次再嚟嘅時候可以釣到多啲魚啦，咁就大家好好咁欣賞下呢度嘅風景。返到嚟之後呢，林寶幫我哋撈起晒啲魚啦。咁就全日都冇乜魚口啊！好彩有凌晨嗰段時間呢，啲魚開口肯食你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都冇咁多魚釣，隨時打龜添。至於我全日呢，淨係釣到一條大嘅黃立倉，後尾攞咗嚟做刺身。咁啊，俾我隻貓仔試下啦。有啲人話就係有啲人有呢啲體質咧，所以睇呢個節目嘅時候覺得好唔舒服。食唔食啊你？啊？食定唔食啊？最為食嗰啲唔食。擔豆。如果你鍾意我嘅頻道，歡迎你哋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，仲有記得俾個 like 啊！